首先咧，好歡迎大家咧出席呢個論壇啦。咁特別我哋嘅阿林醫生啦，林醫生百忙之中都嚟支持我哋。咁林醫生我哋老朋友，又我哋街坊，咁啊差唔多每個月都見到喺呢度出席我哋活動。你唔知道以為喺度打工添，其實就係我哋一個好熱心嘅支持者。嗱，聖芳濟大學咧就係一間社區大學。咩叫社區大學咧？即係話我哋係定位喺社區入邊，同我哋嘅街坊、我哋居民一齊共用我哋嘅資源嘅。譬如我哋隔離我哋嘅小教堂啦，我哋2樓嘅物理治療中心啦，提供好平嘅服務俾街坊啦。我哋亦都3樓有呢個社區健康站啦、社區藥房啦。9樓我哋有照顧者資源清療中心啦。咁咧係一路都俾呢個社區人士使用嘅。咁我哋認為咧，大學嘅資源都係應該社會資源應該大家共享。咁其實今日呢個活動咧，正正係一個例子，就係我哋點樣將大學同呢個社區連結咗。有一班長者，佢有啲貢獻，有啲藝術可以同大家分享。我哋希望借用呢個場地同大家去展示出嚟。另外，我哋大學嘅特色咧就係我哋好跨學科嘅。跨學科即係咩意思咧？嗱，政府咧就俾咗一啲錢我哋咧，就成立咗嗰幾年成立咗好多嘅唔同嘅研究中心。我哋有健康科學嘅研究中心，有 AI 嘅研究中心，有大數據研究中心，有兒童及青年研究中心。最近亦都有一個照顧者嘅研究中心。而呢啲咁嘅唔同嘅領域咧，政府俾錢你哋咧，但係我哋都要好強調跨學科。譬如話，今日梁教授佢係主辦呢個研討會咧，會講嘢啦。佢係 AI 專家，但係今日嘅對象就係老人嘅服務，而個主題係關於藝術，所以你見到3個唔同嘅學科係撈埋一齊。我哋認為咧，未來嘅發展，我哋希望提升社會嘅我哋叫 social well-being 啦。一定一個單一學科唔得，一定要跨學科。所以今日呢個研討會就係一個例子啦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各位講者啦、阿林醫生啦，同埋各位出席分享。佢希望大家盡量俾多啲意見，積極參與。多謝大家。